都係又係整一啲嘢俾人官僚啦。黑臉醋味，黑領良料。都神神秘秘咁啊，偷睇啲雀仔嘅。呢度一定有人跌落水，唔小心應該浸唔死呢啲，應該難，應該少啲少啲。呢啲係應該唔深嗰啲水，應該佢係啲濕地嚟嘅嘛。幾靠近埲牆啊！啲風咁勁，都係咁勁。呢度夜晚夜景 OK 啊，係啊，但係有公里遠嘅就應該就會，同埋佢都唔知有冇啲位冇咁多人咧，係咧，你可以有機會揾人入嚟觀戰一番。哦，有啲雀喺度游水嘅。喺香港唔會見冇圍欄嘅橋。應該多蚊嘅，係啊，都始終好多啲草啊。香港嗰啲電燈柱好多都係有智能燈柱嗰啲嘢，類似嗰啲通常都有埋咩所謂嘅咩鷹眼行動啊，咩唔知乜行動嗰啲入群乜咁嗰啲嘢。嗰支嘢真係好勁啊，影得好清，係咯，放大幾多倍咁樣嗰啲啊，都睇到。咁啊，頭先講就香港就唔會見到啲冇圍欄嘅橋，濕地公園嗰啲都試到係咪有啲圍欄啦？夜晚夜戰唔知係咪喺度多唔多呢度？但係睇夜景嘅話，會我頭先上嗰個電梯上咗去嗰度咧，嗰度睇夜景 OK 嘅。呢一度或者真係未必有。早兩日我差佬攞住啲攝像頭，影到段片，叫我去鋪頭逗我。有條友老笠咗啲嘢之後入咗你個鋪頭兩分鐘，嗰支鏡頭仲要喺街頭我間鋪頭嘅街尾，仲勁過你個 CCTV， 仲勁過你個 CCTV 添啊！可能仲有咩啊嘛？咁係啦，原來入咗嚟呢度咁樣，但係咩都睇唔到，可能反而自己嗰啲天眼嗰啲啊，唔知咩叫天眼，嗰啲可能仲清楚過你個 cam。係咯，入嚟睇下有冇 CCTV。係啊，有咩必要俾佢嘅？嗱，依家就係管理員啦，應該收埋咗好多貨嘅呢個。如果又成日匿埋喺個保安室度有咩做咧？咪又係睇人啊，入嚟喺度睇下 CCTV，睇下有冇人喺度啊，打下野戰咁樣，應該睇得多啦呢個佢都。
呢種嘢維修緊啊！但係維修完之後，笠住塊布咧，塊布咧用翻佢原本個設計嗰塊海嗰個樣嘅。佢呢個係威尼斯人嘅，佢外邊有座，本身係有個類似鐘樓嘅嘢嘅。係咯，即係呢種嘢啊！咁跟住嗰個下一個郵箱咧，喺澳門大學裏邊嘅，澳門科技大學裏邊嘅。但係佢實質個位置咧喺邊咧，我都唔係咁清楚啦。咁啊，入去兜下見面到啦。前邊綠色嗰睇嘢咧，就係呢個嘅澳門科技大學啦。咁樣澳門都幾有創意。澳門啲建築物又靚，啲樓又高，主要新嗰啲起嗰啲咯，即係酒店咪喺賭場喺酒店都靚嘅。但係如果我喺翻呢個澳門半島咧，有啲舊嘅住宅區啦，都其實都同埋呢個台灣差唔多樣嘅都，即係啲唐樓啊，同埋啲屋嗰啲編排啊，其實都唔係話十分之咩嘅，之豪華嘅。可能氹仔嗰啲比較多啲出名嘅賭場啦。
都係有啲貧富懸殊嘅問題嘅。那你他媽在旁邊，我睡着了。呢個會唔會話俾我知，話到俾我聽嗰個郵箱係咩位置嘅咧？或者係南門又有啦，應該有機會。我而家喺北門，睇下南門會唔會有啦。冇就東門或者有冇可能有東門或者南門？而家要揾個郵箱都難嘅。呢個學校咁大。咁澳門科技大學啊，嗰個簡稱叫做 MUST。咁香港嗰個科技大學叫做 HKUST 啦，馬交嗰個 MUST 啦，MUST 啊，一定要。你怎么看？好有味道，啲舊樓都好有味道。OK， 係啦，睇下咯，即係少見啲就會比較有新鮮感啲嘅。我會咁睇啦。住開澳門嘅有人都覺得冇乜特別。呢個就係屎忽窿與大家自己想像下啦，呢度用自己嘅 imagination 似啲乜嘢，又大家各花入各眼啦。咁啱又係兩個窿嘅。係啊，因為都有地圖，但係佢啲地圖啲位唔係咁準確啊。咁我睇嗰個網站咧，都係同我講澳門科技大學咁樣，就176號郵箱咁樣咯。呢個係一啲科技大學裏邊嘅 canteen啊。入去參觀先。我都係間腳扒嘅，鐵板餐嘅。鐵樓香叫做，普通嘅麵店啊，同埋一啲普通麵店，呢間就係鋸扒嘅 Pizza Tip， 玩到脫紅咁滯，脫光。茶餐廳啊，因為一生一麵咁啲麵店啊，呢間係咩嚟㗎？我依家都係買啲麵包嘅，叫做個石家 Fado。
科大嘅紀念品，科大嘅吉祥物係呢隻嘢，蜜熊，蜜 bear。蜜 bear。I love must. I love must。20週年，我呢個科技大學20週年。我的洗手机是90几。啊有啊，揾到啦！喺 N 座裏邊啊，佢有地圖有寫啦。喺 N 座，咁 N 座咧喺邊咧？咁係一個問題。而家係咩座我唔知，而家係 O 座。咁即係呢個係 N 座，唔通係？我學生入邊係 O 座，佢出邊係馬路，咁啊應該係呢一座喎。呢一座，仲俾我揾到佢。我剛剛係咪看到 Uber Eats 嘅綠色箱仔？唔出奇㗎，都唔出奇嘅。你好啊，揸翻你。竟然咁犀利嘅，成間大學嗰個地圖咧，竟然有顯示呢個郵箱嘅位置。係咪咁理想啊？哇，應該咁講法，應該唔難揾喎。而家佢鎖定咗個郵箱喺 N 座啦。咁啊，而家喺 N 座就係、噔噔揾到佢啦！噔噔，咁都俾我揾到佢，真係咁都俾我揾到，傻豬豬。176啊，係啊，唔該晒。好啦，咁可以出去咯。好似得返三個郵箱㗎咋，都係3個郵箱都喺晒路環裏邊嘅。
咁啊，而家時間差唔多3點，咁啊慢慢行下商場，慢慢咁樣順住條路咁樣行去路環啦，咁樣應該都夠時間喺6點前去晒要揾嘅郵箱㗎啦。哦，唔該晒啊，176。呢度玩玩下咧，睇到原來唔係2個窿喎，係3個窿㗎喎，有3個窿㗎喎原來。冇試過搭過輕鐵，有啊，好耐之前有啊，方便嘅，喺氹仔一個交通幾好嘅一個交通工具。用嗰啲澳門通咧，即係有啲八達通嘅嘢咧，咁樣就平好多嘅。係啊，MUST 啊，密室 Macau University of Science and Technology。呢個有永利皇宮啦，永利啊！咁啊，而家前面有個新濠天地啦，咁樣可以非常之好，有得涼下冷氣啦。前面嗰個永利皇宮咧有得玩纜車嘅。一個 circle 嘅一個纜車，同埋有啲噴水池睇嘅都。
夜晚有埋啲射燈啊、音樂咧，仲更加好添。之後呢個就係輕軌咧，呢條即係輕鐵啦，係嘛？每逢呢個轉彎位咧，都望住個死龍頭，都幾搞笑嘅，我都。低軌纜車，佢呢個一個 circle 好短嘅，就好似都係。咁而家佢嗰個顯示個溫度咧，澳門嘅氣溫係26度嘅。美高梅，試下雙十連雙十咁樣去龍東人，然之後再去威尼斯人，唔係巴黎人，經巴黎人。我唔知啊，即係我諗住商場咁樣行下啦。係幾呢度嘅女仔都幾高竇下嗰種感覺。